欢迎嚟到五间总结呢个环节。我哋而家先嚟睇下内地半日市嘅表现。早段沪深两市轻微高开，随即展开回落。之后见到银行、保险、券商、地产等板块开始发力，带领两市上升。各板块都纷纷上涨，推动两市快速上行。但系随住卖盘增加，两市再度回落至今朝开市嘅水平，而成交量方面系同琴日持平。见到上证综合指数半日系升咗14点，报2530点；深证成指系升咗59点，报11172点；而沪深300系升咗19点，报2796点。跟住睇埋港股半日市嘅表现，见到恒生指数半日系升咗109点，报19596点，成交额方面系有350亿。而期指方面是升了94点，低水11点，报19585点，成交量方面是有48000多张。看看国企指数方面是升了125点，报10371点。跟着看看主要蓝筹股半日的表现，看到汇控是跌了5毫，报66元，中国移动是跌了1毫，报77.9，中行是跌了2仙，报3.02元，工行是升了1仙，报4.8，建行系升咗1仙，报5.21。港交所系升咗1毫，报145.1。新地系升咗0.3，报104.1。长实系升咗2毫，报103.9。中银香港系升咗6仙，报19.92。国寿系升咗0.5毫，报22.65。中海油系升咗2.6毫，报14.4。中石化升咗2.6毫，报6.88。中国铝业系升咗1.1毫，报5.01元。中国海外系升咗8仙，报14.86。腾讯系升咗2.7，报171.9。我哋跟住睇埋市场方面嘅消息啦，就见到汇丰编制嘅八月份中国制造业采购经理指数初值系为49.8，系较上个月嘅49.3略为反弹噶，不过系依然低于50嘅盛衰分界线，反映制造业收缩情况放慢。咁而期内新出口订单指数系反弹至3个月嚟嘅高位，而产出同埋就业指数下跌情况亦都减慢噶。咁不过投入同埋产出价格上升就加快，显示依然系有通胀压力。好啦，我哋而家将时间交俾 Nicole 继续睇下半日市嘅表现。好啊，唔该晒 Lisa 噶。咁坐我身边嘅嘉宾啦，就系耀财证券嘅分析员啦，李慧娴 Hannah 嘅。Hannah 你好。系你好。咁你好 ，Hannah。头先 Lisa 都讲到啦，汇丰嘅 PMI 指数咧就系49.8噶，咁就好过市场预期啦。咁但系美银美林咧就发表咗份报告噶，咁讲到啦，数据咧虽然好过传言嘅45，因此咧市场啦或者可以稍微放松噶。咁但系就预期咧，将于9月1日公布嘅中国官方 PMI 嘅指数啦，将会继续保持喺50以上噶。咁即管咧下市50以下的機會咧，亦都係大幅上升噶。咁佢就講到啦，大家咧唔應該咧對今次匯豐 PMI 指數嗰個反應過敏啊，應該咧循一個實體經濟嘅數據咧繼續去預測噶。咁其實係咪好似美銀美林咁講到咧，大家都要審慎啲咧？係啦，冇錯。你話睇翻下半年嚟講個經濟，其實我自己係即係較為係審慎啲，因為我見到近排嚟講啦，見到即係內地嘅通脹似乎啦，都仍然係維持翻啦，就係一個係高嘅水平啊。咁再加上你話睇翻今次嚟講咧，匯豐呢個 PMI 指數裡面啊，就係講緊啦，即係價格購進指數方面啦，都仍然係錄得一個係升幅喺度。咁即係意味住你話嚟緊方面啊，通脹嘅壓力似乎咧都仍然係令人擔憂。咁講緊下半年嚟講咧，似乎中國方面啊個銀根咧，你話即係稍為放鬆方面啊，但係都唔會有一個大幅度嘅放鬆嘅情況，咁使到你話下半年嚟講咧，成個即係信貸方面都仍然係緊張，咁再加上我睇翻外圍方面啊，尤其是話歐洲啦、美國方面個經濟增長動力咧開始係減慢，喺咁嘅時候咧，自不然會影響翻咧就內地方面個出口業嘅一個係即係因素，咁再加上你又睇翻就係本身嚟講啦，就係內地方面都係仍然維持翻一個係比較即係嚴厲嘅一個係樓市調控政策啦，咁使到你話房地產方面嘅投資咧都有機會係減慢，咁呢啲種種因素咧都會令到下半年嘅方面啊個經濟方面嘅個增長咧其實有一個係即係下滑嘅一個係即係憂慮存在嘅，咁當然你話成個經濟方面啊就係未必會話出現一個硬著陸，咁但係話即係增長放緩嘅風險呢個都唔都一定係要即係留意翻咯。好啊，唔該曬。咁另外啦，睇下啲個股表現啦。咁睇下只藍籌股啦，就係電能實業嘅公用股方面啦。咁就見到啦，今日啦半日啦做得相當之唔錯噶，升超過3%啊。半日收報喺61.05元，升咗0.9噶。今日最高見過61.4啊。咁見到咧，其實咧呢兩日咧，其實嗰個做勢咧，又或者嗰個形態咧，做得相當之唔錯啊。技術走勢上咧，電能實業咧係咪會再創新高咧？
嗱，你話睇翻個技術走勢方面其實即係講緊個股份方面，其實係相對大市嚟講係做得比較好嘅。咁講緊你話已經係連續第二支陽燭係上升，並且你又講緊話尋日方面啊個成交都有一個係即係增加嘅情況啦。咁再加上今日嚟講就係技術上突破咗條二十天線啊，即係綠色呢條線之後啦，你話半日成交都接近挨近翻尋日啦，就係全日嘅成交。咁即係意味住今日嚟講個成交將會有個顯著增加。你話即係成交顯著增加並且突破咗一個係即係阻力位嘅話，咁基本上你話股價方面都可以就係睇高啲嘅。咁講嘅話，即係初步嚟講個目標價會擺翻喺就係即係早前嘅高位64.8。咁你話即係利好翻就係電能實業股價方面嘅一個係上漲因素啦，都係睇翻其實同成個即係港股方面啦。咁似乎現階段嚟講成個避險情緒都係比較高漲啦。咁講嘅話，資金其實都相對嚟講係揾翻一啲係防守性比較高嘅股份。你話當中包括翻就係早前維持翻強勢嘅中移動啦，而現階段嚟講見到啦。就係近排冇乜升勢嘅，譬如你話即係公用股當中，包括啦電能實業或者中國就或者中電等等啦，都可望咧就係成為咗咧就係資金嘅一個避難所。咁所以短線嚟講咧，又當係成個即係大市氣氛都仍然唔係話咁好嘅情況之下，你話睇翻即係二號即係中電同埋港跟電能實業股價，短線嚟講都會繼續係做翻好少少嘅。好啊，唔該曬 Hannah 啦。咁另外啦，不如咧又睇下咧港股半日表現啦。咁見到半日市嚟講咧，港股係升超過100点噶，升109点，去收報19,596点嘅，半日嘅成交有351亿。咁期指方面咧，半日升94点嘅，低水11点。国企指数啦，升超过1%嘅，升125点，去到10,371点嘅。咁见到咧，港股咧喺半日收市临尾市嘅时候就抽咗上去啦，升超过100点上嚟嘅。咁其实个走势上咧，你系点睇咧？嗱，話走勢方面啦，咁似乎你話即係尋日嚟講見到咧，其實港股一度咧下市翻咧就係19点嘅支持。咁你話睇翻即係尋日嚟講啦，就係下市之19点嘅時候，其實見到有一啲係即係買盤，其實係趁低吸納嘅。咁所以話睇翻19点咧，將會係咧就係即係首個一個係防守區啦。咁講起嚟話，即係如果穿咗嘅話，咁基本上技術上咧都會試一試咧，就18,868点。如果你話真係穿埋呢一個關口嘅話，咁你話成個即係走勢之上，其實唔排除有機會會試。一試咧就係18,000点嘅心理大關，同埋就17,800点。咁你又話睇翻即係尋日方面啦，見到19点初步嚟講咧有個支持啦，並且今日嚟講咧有一個係反彈。咁其實技術上算係咧就係有一個係即係。做翻好少少，但係你話睇翻個成交方面啦，見到半日方面嘅成交似乎咧都仲係得350亿左緊啦。咁其實你話成交上咧，其實未能夠咧就係配合成個升勢嘅，咁所以就唔排除你話反彈過後咧都仍然有個下跌嘅壓力。咁講緊你話睇翻困擾翻咧，就近排嚟講啦，就係講緊個即係股市方面嘅一個走勢咧，都要睇翻啦，就係講緊禮拜五方面啦，就係伯南克方面個講話，咁究竟會唔會咧就係講即係對呢個係美國經濟方面嘅前景咧進行一啲係即係評論，又或者你會唔會咧就係講緊啦，就係即將會推出翻就係 QE3。如果你話真係有一個係 QE3 嘅一個係即係言論出嚟嘅話，咁你話呢方面都會利好翻咧就大市方面啦，就係一個反彈。但你話睇翻短期之內啦，見到首個即係阻力位咧，都會擺翻喺即係20,000点，同埋咧就係20,500点呢兩個大關嘅。好啊，唔該曬噶。咁另外啦，頭先咧都講到啦 ，Hannah 講到啦，因為避險情緒升温啦，因為股市不穩嘅情況之下啦，咁都推高咗一啲公用股咧，又或者咧中移動嘅表現嘅。咁其實咧見到咧今日有大行亦都出咗一份報告咧，就係瑞銀嘅，講到水泥股咧近排個跌勢咧，其實咧已經跌到係一個超買嘅情況啦，可以分階段吸納嘅。你又認唔認同咧？但你話睇翻水泥股方面啦，咁見到其實近排嚟講個跌勢的確係真係相當之急嘅。咁講咧，你話睇翻啦，就係過去嗰幾日咧，都見到累積係超過咧就係2-3成嘅一個係跌幅啊。咁你話睇翻即係見到水泥股方面啦，短線嚟講咧，其實技術上已經係進入一個超買區，咁所以其實唔排除會一個係反彈出現嘅。咁但係都要留意翻咧，因為成個市場焦點咧都擺翻喺咧就係下半年嚟講啦，就係究竟個保障性住房嗰個即係落成量啦，同埋講緊啊就係成個樓市調控措施將會對咧。就係私人住宅方面嗰個即係興建量咧，會有幾大嘅影響。如果你話真係睇翻咧，真係有一個係放緩嘅一啲數據出到嚟嘅話，其實唔排除水泥股都仍然有一個調整嘅壓力㗎。好啊，唔該曬 Hannah 噶，呢節節目時間差唔多啦，要問翻啦，頭先講過嘅股份有冇邊只有持有啦？冇嘅。好啊，唔該曬噶，咁下晝翻嚟啦，下晝1:30嘅時間啦，就會有發達廣場啦，就會繼續同大家啦睇住大市表現噶。咁恆指咧半日收市咧係升咗109点噶，收報19,596点，半日成交額有351亿，期指方面啦就升咗94点噶，低水11点。咁下晝翻嚟1:30再同大家見面啦。